多人好有才華，佢 idea 好好，但係佢永遠都行唔出第一步。機會一過咗去就冇㗎啦。20零歲不如出嚟試咗先算。第3個都喺中學畢業之後啦，咁就一齊讀咗一個嘅 design 嘅 course 咁樣嘅。咁完咗個 course 之後幾年啦，跟住我哋就諗到一個 idea，就係關於插手保暖嘅，就係呢一個 potion 咁樣嘅。開頭屋企人反對嘅，08年嗰陣時，但係到上年咁樣，我哋就透過 TDC 就擺咗個 show 啦，咁樣咁啲屋企人就見到啊，原來你哋成班人聚埋一齊係有嘢做到出嚟嘅喎。第一件事就因為透過咗個展覽認識咗個日本客，咁然之後買咗有一批訂單啦，咁其實希望佢嚟緊會 keep 住落啦咁樣，咁同埋都之前唔知可能都提過嘅就係識咗個上海客，咁啊上海客咧其實係一間大型百貨公司，亦都係透過 TDC 嗰個 matching 去揾到翻嚟㗎。如果透過自己去敲門咧，其實應該好難，因為 TDC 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buyer 佢哋上網會 search 嗰啲嘢，咁其實 TDC 嗰個 search engine 就會 refer 俾我哋，甚至可能我哋自己可以 approach 可以揾到一啲咁嘅人，咁從而做呢單生意之後咧，我哋就做到其他嘅生意。